咁話說 Ironheart 啱啱上咧，即刻好多男評論員咧就衝出嚟喺度詆毀套戲啊，就話覺得佢好乞人憎，因為咧佢成日揦口揦面咁樣，咁然後又覺得佢咧恃住自己叻咧就不可一世咁樣。即係其實點解你會去檢討一個黑人女仔佢唔夠溫柔體貼，跟住覺得佢不可一世？但係其實同樣嘅性格特質喺其他嘅科技巨頭類嘅超級英雄入邊，你都成日見到㗎啦。但係嗰啲咧就通常會視為一啲正向嘅性格特質。但係當呢一啲咁樣嘅強悍啊、白手興家啊，跟住呢一啲自傲嘅特質係一個喺黑人女仔身上展現咧，你就覺得佢黑人憎咁樣。咁黑人憎到咧，你就要詆毀埋成套戲咁樣。當一個黑人佢喺一個備受壓迫嘅處境下，同埋好顯然地佢係一個即係懷有好大創傷嘅狀態下，你仍然要求佢要個性格可人咁樣，即係唔可以流露一啲負面嘅性格特質。即係我又覺得，即係原來咧人哋同你講道理，同埋去 manage 自己情緒咧，咦？你哋原來係老諷咯喎！我心入邊嘅憤怒其實係大到你唔能夠想像。我真係好想去發泄出嚟，但係我冇呢個 luxury，因為我知道 once 我發泄出嚟，我講嘅嘢就唔會有人再聽。你亦都好輕易有一個藉口去將我排除喺你嘅人際關係之外啊，排除喺甚至係人類嘅尊嚴之外，而我冇呢個 luxury 去發表出嚟。I can't lash out like some raging entitled maniac. That's a white man's luxury. 但係當我睇緊Ironheart Riri， 佢能夠去 express 出嚟嘅時候，其實係好 inspiring 對我嚟講。而佢有佢嘅 journey， 呢套係佢第一套擔正嘅戲啫。大佬啊，你點可以覺得話覺得佢行事不足、為少有餘，或者佢唔係最好咁樣？咁佢要有成長嘅曲線㗎嘛。即係例如 Carol Danvers 咁 Captain Marvel， 佢咁強悍，你又覺得哇佢太完美啦，冇缺點咁樣。咁而家有咗 character，佢去展現佢一啲嘅缺點，咁咪第時可以改，咁咪可以成長咯。